少好啊，太火嚟嘅。Hello， 呢度係大麻雀友，我是有零九同。OK， 今日早啲嚟，早啲嚟，咁大家周末愉快吓，贏多啲。好，哇！呢個起手牌，你哋中意就俾你哋啦。辛苦呢啲牌入到幾時啊？可唔可以對3萬先？呃隻白板先。好，又摸對啊，持續入對，真係唔係對就係卡窿。又打咗個對出去。上家打我摸後隊，打4筒先咯。等陣有得碰嘅話，睇下拆啲乜。咁啊，咁我打6筒咯。反正感覺6筒都比較難碰。碰，居然係碰5萬咩？拆咯，拆個240。再碰多個叫胡。打40。叫咩胡啊？冇得整啫，我未叫。我未叫你摸陣啊！哎呀，你自己打。OK， 咁叫咩胡啊？好啦，打2萬咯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對家睇知叫咗胡啊！嚇死，搞呢啲啊！咦，降買字麼？3隻馬都好啊，好彩都我食啊，唔至於搭車走啊。講起車，最近有車貶值得特別快。1個月跌價1到2萬，再唔賣就變買正借啦。我嗰部22款寶馬3係放喺瓜子賣俾個人，賣咗16萬9，比車商比嘅價高咗10%。聽講買家都比市場價慳咗5000幾蚊啊！點解瓜子可以車主多賣錢，買家少使錢呢？因為瓜子係個人賣個人，冇層層加價，俾中間環節食咗個錢，返去買賣雙方口袋裏面啊！如果要賣車或者買車，我強烈推薦瓜子，個人賣個人，車主多賣錢，買家少使錢。而家呢個牌呢，就已經叫糊噶啦。哇，2砍在手，舒服，你哋小心啲啊！坐好扶穩啦喂！乜事冇啊？咁我等陣就換隻其他拖咯，冇理由繼續拖2萬噶嘛。OK， 咁就打隻2萬啦。而家拖6、7萬嘅。咁你都咪話呢個6、7萬應該都幾難食。食咗 OK， 不錯，5隻馬。第3鋪又係呢啲死絕起手牌啊，2眼1黑啊！好，入隻7索先，咁都有啲安慰嘅。好，打埋2索先，慢慢嚟咯。打8萬，我始終都唔捨得打中張我想挨牌。好 ，OK， 咁而家打5萬，等碰。哇，卡窿8筒，好啊，我叫3個對碰咯。居然係打咗咁耐冇人碰過，全部門清嘅。大家都幾扣得啊！終於有人碰第一個。
OK， 摸到啦，5隻馬嘅，最後一鋪。OK， 起手2隻白板，依然係2隻白板，起手牌不怎麼樣，都好過冇嘅。好，入隻卡窿2索，唔錯。哇，入咗2隻卡窿咁舒服咩？而家叫啦。微壞啦。好，今日得8萬，而家拖牌。哇，對家數把4咯喎。哦，咁唔通換隻拖？本身2筒食咗。OK， 仲輸多個槓添，砰，係咁先啊！有點吵了。我吊軌嗰陣你再降唔得咩？有點吵了啦。有沒有得碰嘛 ？OK， 吊軌。給我嘛。哦，6隻馬哈，點讚接看啦，拜拜。